勾唔勾咧？但係呢下，我唔敢答你啊！呢個方向睇，呢個有啲尷尬。哇！好似史迪亞 van 咁，呢啲波唔得啊！對住阿 Sir。嗰球咁平都要反抽。唔係嘅，因為同埋卓落呢一下唔係快啊個波。佢係力大啫嘛。唔係啊，佢啱啱抽佢控反手嗰下係平咯，但係佢唔係因為個力量唔強，因為個阿 Sir 一捉就係啊！喂，你頭先封下都係啦，俾人反翻，俾人反翻又幾鬼勁啊嗰下！唔係咁樣攞下正位喺度，兩下仲要去抽啊！第一下都冇咁強，第二下仲勁啲，好似有掌風咁樣衝埋嚟啊，大佬！咁你下個星期三你翻去？諗緊。應該可能會翻。咩話？應該可能。禮拜四買雞翻嚟你食咯。咩啊？我來揼骨啊嘛，咁我咪買雞翻嚟俾你。但係咁熱，你好難擺好耐。如果你去按摩又成，算啦，下次先。跟住仲要食埋飯。我帶冰種保溫袋翻上去。算吧啦。佢唔衝前冇事，佢諗住跟上去。佢驚 job 啊嘛，時間。佢都好清晰啊！佢都係點解可以做到咁樣嘅？經驗唔係啊，佢唔係經驗啊，佢天才加經驗啊，太犀利啦！佢好勁喎嗰板，又尖。佢個波係快出落，唔係話好重嗰種，但係佢就真係好尖好快喎個球速。佢尖啊！佢高嘛，佢係跳起殺落嚟嗰下咧。佢好用到自己個身高優勢係啊，你老友就用唔到咯。算啦，佢就。咦？阿 Sir 好似再瘦咗啲喎。喂，有大家見有粗嘅打比賽會粗㗎佢。再瘦過上次見佢喎。認真粗啊！哎呀，只差一點點。唔夠力啊隻腳，啱啊！如果唔係佢撲佢過去。